我想 update 啦，好快啊！幾分鐘之前同大家開咗箱啦，咁我想睇下 update 喎。咁咧頭先我嘗試咧就直接咧就將呢一個嘢咧就再篤落去個 USB 嗰度插電喎，發覺點解唔 work 嘅？原來我傻傻地啊，應該咧係要篤住呢一個 remote，跟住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吉落去你嗰個電源嗰度，咁咧先至可以叉到電。咁咧若咧我同大家講下喎，咁呢個咧呢個面罩咧呢個 face mask 啊係有108眼燈，咁咧總共咧佢係有432嘅光源，咁咧佢係因為咧佢係每一眼燈咧係有4種唔同嘅光，咁咧佢做到佢有 mix and match 啦，導致到咧佢又有7種唔同嘅療程喎。咁我哋或者等大家係咁睇下啦。嗱，哇呢個好似係好光啊，係咪白光、紅光？哇綠光，呢個藍光，呢個係 cyan 啊。OK，咁咧嗱呢個係黃光。哇！你睇下好光猛，咁咧或者咧，我到期時咧，我而家俾佢叉下電，咁咧今晚咧就會同大家試一試啦。咁咧就幾個禮拜啦，俾少少時間我同試下之後睇下個感覺如何。OK，拜拜。